一圈圈梁太來，天恩總有一圈圈中你。好，3點36分翻到嚟第二節嘅一圈圈。喂，天恩啊，係我哋咧即係好耐冇見我哋呢位嘉賓同佢嘅水樽啊。係喎，佢因為佢拎住個水樽就好signature嘅，大家睇片可以見到，個水樽係一個好 cute 嘅一個糊狀肥水樽嚟嘅。你覺唔覺得似嗰個即係有一個運動嘅葫蘆啊？哦，嗰啲 kettlebell 啊，即係嗰啲啞鈴叫做壺鈴啊，係壺鈴咁嘅形狀。呢個係咪就係俾嗰啲做 gym 嘅人順便可以入滿樽水咁啊？大概係2K 咁樣或者1K 咁樣，你就可以攞埋嚟做啞鈴噶嘛。係啊，我而家就係咁樣咯，次次咧拎嘅街咧就係咁樣。自己拎住喺度舉，或者越嚟越 fit 啦。谷阿美 ，Hello， 谷阿美，又見面啦。咁今次咧，除咗帶個水樽上嚟之外咧，都帶咗新歌上嚟啦。咁今天你瘦了嗎？喂，你好瘦噶啦噃。同個身形有關係喎，都係。其實我將肥嘅地方遮住晒啫。係個個都係咁講嘅，個個都係話以前自己係肥妹啊、肥仔啊，你係咪都係？我真係。係真係啦，邊個階段先？嗱，我想知道嗱，即係谷阿美都好多個階段咧，內地啦、美國讀書啦、香港，邊個階段最肥嘅你？美國。係因為嗰陣時係咁樣讀書，真係食好多嘢，你都應該我哋有傾過係。因為佢哋咧兩位咧，我身邊呢兩位人士咧都喺 Boston 讀過一陣子書，生活過1-2年咁樣。冇錯，淨係食扒，淨係食包，淨係食 burger， 食到個人好肥。嗰陣時幾16-17歲啊，係咪啊？20歲。哦，20歲就開始一路過去波士頓之前都係瘦底嘅，你係？其實我係唔肥㗎，唔肥嘅，係啊，一路都以為自己油浸都唔肥啦。冇錯，因為我識食嘢，唔係女仔嚟講，真係唔算少嘅。係食量都大嘅，係算大嘅。咁去到波士頓，一路就覺得自己應該我食得幾肥啫。哇！真係我媽嗰陣時都同我講，我影相俾佢啦，個面脹到個雙下巴，唔係雙下巴係3下巴。咁誇張？喂先嗱，以你嘅高度有幾多 kilogram 先？大概啦，得啦。我話我唔想回憶翻啊！但係真係望落已經係 feel 到有冇130磅啊？圓㗎啦，圓㗎。130磅係幾多 kg 咧？除翻2.65啦。咁又冇唔知。哇！如果我到60，我諗我應該喺個碌球咁樣碌嚟碌去。佢個碌起咪碌嚟碌去嗰個。係啦，一個我唔使行㗎啦，係啊。其實嗰時都即係可能由加細碼衫着到中碼㗎咯喎。你冇話我即係初開始去到美國買衫嘅時候，我係XXS。係 XXS 啦。甚至乎 XXXS 有啲衫要咁。因為美國通常買到嘅衫就好大嘅，3加細你係。係啦，我後尾我可以去到 S。哦，哇！咁都着咗13倍喎。係啊。你點發現嘅呢嗰陣時？一路買衫嘅時候，一路買衫一路發現咯，同埋即係我媽咪，我哋每一日基本上都會視訊嘅，同我媽。視訊係啦，我媽開始就覺得，你好似肥咗啲啲喎，一開始肥咗啲啲啫。然後有一幕。點應佢咧？你嗰陣時，你覺唔覺㗎？嗰陣時。我自己唔覺㗎，一開始。又冇啊。係啦，我就鏡頭上鏡肥啫嘛。我差唔多啫嘛。然後後尾係覺得自己帶翻啲牛仔短褲咧，你知女仔中意着短褲嗰啲，嗰啲。真係越嚟越脹，好似好辛苦啊！咪扣唔到籃。嗰時可能唔係喎，都仲覺得係個洗衣機縮水嗰啲。唔係啲衫縮水，係啊！一開始真係懷疑㗎，係咪我洗衫洗得太勤力咧？乾洗縮水，乾洗縮水咧，然後就開始。即係個人變咗啦，就會去買運動衫，越寬鬆咧就越好啊！上緊課係啦，冇錯，就開始變成咁啦。然後有陣時上堂咧，因為我哋學唱歌啦，即係學 music 啊，老師對你嘅着裝有時會有要求嘅，你要着成 grand 啲啦。因為我係 opera，係啦，我唔係 pop 嗰陣時學。唔可以着嗰啲運動衫。係啦，唔可以，我哋要即係好 grand，有着靚仔嗰啲裙啊，靚靚女女嗰啲裙啊，公主裙啊咁樣去上去。咁有陣時我自己即係。啲裙就窄到咧，你知我哋喺裂開咗，你要唱嘅吸氣啊嘛，即係你會吸唔到，因為佢嗰條裙窄到就係啱啱好窄住你個位啊，窄住你個地方。即係有鋸度類似咁樣。冇錯，你就喐唔到，哇！開始辛苦啦，就老師就話。你肥咗啊！你唔可以咁樣。但係老師話你係要肥嘅，因為你通常咧練 opera 啲女仔咧，老師就希望你要肥啲嘅。肥啲對把聲，其實係咪呢個都想知啊？肥啲嗰把聲係咪會唔同，會厚咗嘅咧？個氣會好啲嘅。係啦，呢個氣會長啲嘅。咁老師你終於肥啦，好咁樣。係啦，咁我自己
度開始慢慢發覺話唔得喎，你咁樣落去，我真係嗰陣時我最肥，我而家醒起，我係去咗56 kg 咁樣。哇，咁都112㗎，都112㗎咁去到。因為對我於我呢個身高嚟講，話係真係一碌球咁樣。一碌球。咁但係咪先呢個好緊要，因為你唔係普通讀書嘛，你係讀 opera 啊嘛，即係歌劇啊嘛。咁但係個問題就嚟啦。個老師就話你肥咗咧，你唱歌聲個氣口長咗係嘛？咁咪真係係咪嗰時係咪真係唱歌好啲嘅先？我自己唔覺咯。但係老師就話係。老師就話係咯。係啦，咁如果你諗嗰時人生交叉點嘅喎，即係如果你減肥嘅話，可能靚定要好聽。你唱歌未必又好似咁好，但係如果你肥嘅話，你自己未必開心。但係你唱歌又勁咗喎。係啊，因為我嗰陣時我就自己同自己講，因為我係比較曳啲嘅學生嘅，因為我嘅學校嗰陣時係 Boston Conservatory， 你都聽過啊嘛。然後我哋隔離就係Berkeley 啊嘛。哦，係，即係好出名嘅音樂學校啦。兩間學校喺好近噶嘛。喺市區係。係啦，而家兩間咧就合併咗㗎，就變成一間叫做 Berkeley。係啊。我哋嗰間就係 classical 嘅。咁嗰陣時老師就係覺得話，你咁樣好啊，你讀 classical 就係要咁樣身形啦。然後咧，classical 就要咁樣。係咁，然後我嗰陣時咧，我自己就咁我。有啲朋友係 Berkeley 嘅，咁我成日咧就會跟佢哋去上堂。嗰邊就 pop 啲嘅，係啦。係啦，嗰邊就 pop music 嘅，咁我就成日即係偷偷地啦，跟住啲同學一齊去上堂啦。咁可以即係聽下啲 lecture 可以混進去的，混入去。係啦咁樣。擠下堂啦，你叫即係嗰啲lecture 堂啊，即係中文即係講座啦，係講座堂。然後有陣時佢哋有啲大堂咧，大課一齊上嗰啲，你都可以混入去嘅。唔覺嘅，坐喺嗰頭。係啦，唔覺嘅。咁然後我就喺嗰度，跟佢哋學啦。有陣時有啲堂係好多一個好出名嘅老師會喺嗰度講啊，然後會嗌啲學生上去啦，我就坐喺角落頭聽，咁聽佢哋上嗰啲 pop music 啦。咁我就諗人哋 pop music 嗰啲嘅學生就瘦啲嘅，咁我唔可以太過於肥，個目標咧太大，我就唔想因為咁樣俾人捉到咁樣。咁然後翻到屋企啦，我都會同我自己講。你要減肥啦，然後我媽都會時時刻刻提醒我，你唔可以再肥噶啦。然後啲衫都着唔到啦，啲褲又着唔到啦，咁我就開始提醒自己，我去咗大概半年度啦，就肥到咁樣啦。哇，咁快啊！因為我係一個中國胃嚟嘅，中國嘅胃係啦，中國胃，我食唔到太多嘅西餐。我要食飯啊嘛。唔係食飯嘅問題。我因為我食唔到好多即係太西餐嘅菜式啦。我只可以有2樣嘢食，一係就扒，一係就 burger。而家就炸雞，仲炸雞添，係啦，一個就係呢2樣嘢，我冇得其他嘢揀嘅。咁我唔係唯有食呢個焗住食咯。有陣時同埋波士都係凍啦，食完飯你點會想出去跑步？個人又斯斯縮縮咁樣。冇錯，成日都匿埋咁樣，你啲脂肪咪做乜嘈翻嚟咯？我可以我幫你揾緊藉口咋，你唔好淨係呀咁樣。我早餐啦，我話俾你知好誇張，早餐一個 burger， 我午餐一個 burger， 夜晚又係一個 burger， 即係。我靠呢啲嘢嚟維生嘅，一係就係1塊扒、2塊扒，有陣時食2塊扒。係哇！喂，其實肥邊個食肥？其實咧，即係個身形個半年之內，即係好短啦，短時間之後轉變得咁勁咧，即係其實個心情啊或者情緒都會有影響。仲一個人喺嗰邊讀書，會唔會咧？有冇啊？嗰陣時我又冇喎，即係會覺得唔開心啊，或者一個人懶咗啊，定係點樣？我又冇呢樣嘢喎。有冇事？係啦，因為我自己咁開心咗。咁咩令到你的起心肝減翻咧？減翻係因為我參加一個比賽。咩比賽嗰個係？快樂女聲？唔係喺台灣嗰個叫做星光大道，華人星光大道2，係嗰陣時想去參加比賽，由1嘅時候咧，佢改名啦，之前叫超級星光大道啊嘛，後尾就改名叫做華人星光大道。2012年啊，嗰陣時你就去台灣參加攞個電軍嘅錢。咁然後咧1嘅時候咧，我就已經諗過要去參加㗎啦。但係因為我自己學校嘅一啲時間上面咧，我錯過咗。未夾到啦。未夾到係啦，因為佢冇喺 Boston， 我又飛到 Seattle 嗰邊去參加。咁咧我就錯過咗時間，係啦，錯過咗時間，咁冇辦法啦。1錯過啦，2知道話會再嚟嘅時候，哇就開始要減肥啦。唔可以，因為上電視啊嘛。用幾多個月時間去減？我諗半年到咯。又咁減咗幾多個？好難㗎嗱，你仲喺波士頓，你又係 Asian summer。所以我變咗自己煮飯食啦。係咪好似你啲歌詞咁啊？早餐換成燕麥啊，水果變成加餐。真係咁啊！真係啊！由學煮嘢食開始。係啦，我就開始自己煮嘢食啦。譬如早餐啦，我真係飲奶啦，食生果啦，食蘋果啦，最容易最好嘅就係蘋果啦。咁我會食蘋果，食香蕉啦。咁然後飲奶啦，麥皮啦。呢啲水果就
多能量啦，所以佢又容易果腹啦，係。係啊，就咁樣啦，就開始真係自己煮飯食啦，食粥啦，即係總之整好多唔同嘅嘢，總之即係自己整啦。係啦，沙律啦就變成自己整啦，就唔出去食啦。哦，咁啊好快嘅喎，其實可以。係咪都即係半年又變翻商家細啦？係啊，我隻手都好緊要，因為嗰陣時可能都夠後生，好快。係啊，OK，所以我諗由5萬幾到40幾咯。哇，10個 kilogram 好緊要。我嗰陣時真係好差唔多星光大道嗰時，我得42㗎啦。哇！係啊，我第一次去到台灣嘅時候，嗰啲主持都話：哇，你嘅身材真好啊！你真係開心啊！即刻知道。冇錯。咁你入咗行之後有冇肥過咧？我想知道。都有。譬如你由2015年嚟香港發展嘅時候，我其實超級巨星4嘅時候都算係肥嘅。係咩？係都算係肥嘅。我真係唔記得，我淨係記得佢。我淨係記得佢當年嚟嘅時候咧，一句廣東話都唔識嘅。係啊，我真係一句都唔識，又唔識聽又唔識講，真係。又覺得自己瘦定肥嗰陣時？嗰陣時係肥嘅。嗰時又肥啊？唔覺喎。係肥㗎啦，已經係。但係肯定冇波士頓嗰陣咁誇張。梗冇波士頓嚇，我最 fit 嘅時候係台灣嗰一陣。哦。係啊。即係去到香港有少少。嗰陣時真係 keep 到40 kg、41 kg，最肥係42 kg，最瘦嘅時候比賽有壓力，差唔多30幾 kg 都有。但係你 keep 到40幾，即係你覺得自己最滿意嗰個體重同埋身形啦，你辛唔辛苦嘅咧？定係覺得其實都好辛苦嘅，每日都可能限住自己啊，或者出去食又唔得啊？咁我又唔係喎，我嗰陣時因為比賽啦，每一個星期都有登台啦，都有上電視，都有比啦。咁其實我會食嘅，但係會點樣咧？就係可能。即係食完之後，因為好多朋友去嗰度，大家一齊即係四面八方過嚟比賽嘅。咁我哋就會即係大家相約，會一齊去跑步，一齊做運動，一齊去做啲唔同嘅嘢咯。係啊，即係有個團隊咁樣，同埋聽得出咩？我哋成個過程當中聽得出阿谷亞薇咧，就係只要佢嘅人一有目標咧，即係有紀律，就會有紀律。佢係做到㗎啦。即係頭先兩樣嘢啫嘛。佢一要參加歌唱比賽，佢要上電視，佢即刻半年可以減翻。佢要嚟香港，佢即刻用幾耐時間學到廣東話？1年到。1年到佢即刻又唔識喎。好勁啊！真係覺得佢學廣東話嗰種很勁啫。係啊，即係逼出嚟嘅。因為嗰陣時啱啱先比完賽，然後入到 TVB， 你身邊嘅環境全部人都係講廣東話，然後當你嘅老闆話俾你知，如果你唔識廣東話，你冇公開喎，點算啊？冇辦法。走咯，唔喺度咯。佢又唔係嗰種佢唔係輕易放棄嗰種人喎。佢真係能夠有目標咧，佢又堅持到最尾。喂，但係我想講真，即係廣東話係咁多種語言嚟講咧，係比較難學。係好難。係非常之難。如果話難度係5粒星，佢絕對係超過5粒星嘅。咁你點樣可以即係1年時間都可以練到而家咁嘅水準？其實2個字，唔係3個字，4個字。幾多個字咧？4個字，4個字。話先，4個字，堅持係咪？唔係，不怕出醜。不怕出醜。係啊，真係㗎，因為我其實講真啊，我廣東話我係真係鬧過唔少嘅笑話㗎，我出過好多笑話㗎喺 TVB。最好笑咧？你小心下，有好多啲音。我唔可以講，我唔可以講，係啊。真係唔敢。都係真係要係啦。即係變咗啲類似粗言穢語咁樣。會㗎，真係。食嗰啲咖喱炒蟹嗰啲係嘛，容易出事啊咁樣嗰啲啊嘛，唔好啦嗰啲就係。通常都係嘅，因為你學嗰個語言，你能夠唔怕醜啊，唔怕醜你就講到嘅。其實你只要夠膽講得㗎啦，係啊，冇即係大不了就亂講咯。或者咩咯？或者再揾個男仔。冇用嘅呢啲。你試過啦？唔係試唔試嘅問題。我身邊好多朋友都係咁同我講。係咯，拍拖，因為拍拖就最容易去你用嗰個 language。冇辦法，香港啲男仔唔啱你啊。係啊，喺美國都應該係咁㗎，即係你要學英文，你就去揾個男仔。其實咧，我覺得咧呢樣嘢咧，我身邊好多朋友都要同我即係提過呢個建議或者點樣啦。係真係冇用㗎，因為我發覺一樣嘢就係語言呢樣嘢係你要同陌生人講，你先會知道自己問題。譬如我嗰陣時啱啱嚟我喺阿姨屋企，佢哋全部都同我講廣東話，但係我歪又好乜都好，佢哋都唔會話俾我知㗎。即係佢哋理解到咁就算啦。係啊，唔係你冇嘗試識過香港男仔先？我有嘗試。係你冇帶翻我哋去阿姨度喎。係啊，我有嘗試識過嘅，但係我發覺咧就係唔得。唔得在於佢用國語同你講嘢。係啊，佢真係用國語同我講嘢㗎。係啊，即係用國語同我講，包括就係譬如有陣時我自己都想，即係我自己都想同啲朋友都可以好好地，你哋教下我啲廣東話。但係就好難，佢哋會真係話即係糾正你咁樣，佢哋話
我如果咁樣做咧，你會覺得我有病嘅，你知唔知？逐句都要糾正你，有排講。係啊，有排講啊。後尾我自己總結出一條嘢。一條咩咧？一條道理就係我要行出街，同陌生人傾偈。係啊，我真係係啊。點樣同陌生？即係點啊？去蘭桂坊咁樣？即係去出面，即係行街買嘢啊，超市又好啦，然後你乜都好啦，總之你揾人同你傾偈啦。OK， 即係不斷撩下人傾偈，咁啊就學到啦。係啊。好，咁你今次咧，你親自作曲填詞嘅呢首《今天你瘦了嗎》咧？竟然都係國語歌嚟嘅喎，翻去國語歌喎。點解唔做廣東歌咧？2026年馬年即係第一炮咁樣。因為其實我哋啱啱出呢隻歌嘅時候，我諗過係因為佢啱啱新年完，新年完之後咧，大家應該都過咗肥年嘅，係啦。咁就出呢隻歌嘅 timing 同啱啱好。咁咧我自己都知道我嘅廣東話唔係太好，尤其是填詞呢一塊，填廣東詞，我覺得我係未夠班嘅，填唔到嘅。咁我就不如都係國語啦。係，但係你又堅持想自己曲詞創作晒，亦都係想用翻keep fit減肥呢一個題材。當初係諗咗嗰個題材先啦，定還是我哼咗個 melody 先開始去呢一個 project？ 好少可咁跳脫嘅歌㗎喎。係咯，個曲風又同你平時唱開同上一首又唔一樣啦。係因為其實而家開始就嘗試好多唔同嘅嘢，我都想俾大家知道。其實歌係咪可以嘗試好多唔同嘅嘢？即係唔係齋唱 ballad 啊嗰啲慘情歌嗰啲人？係啦，因為其實我個人唔係咁噶嘛。即係有陣時好多時候就即係好彩啲而家嘅公司就可以俾我去玩好多唔同嘅嘢。總之佢哋會支持我嘅。咁我唔想限定住自己以前嘅歌係咪出嚟就講話你唱慘情歌唱得好好。即係我成日都會講話我出去商演好慘㗎，真係。係啊，出去商演。你唔可以唱婚禮。你唔可以唱婚禮。係有陣時人哋嗰啲好開心嘅 annual dinner 嗰啲嘢啦，真係你有即係請咗我，然後咧唔可以報歌名。我哋有請歌係咪帶嚟一首歌俾大家聽咁樣？真係咁樣㗎？係啊，即係嗰個佢已經講定咗，同嗰個司儀講話唔好講啲，唔好講曲啊，邊首咧就即係譬如哭牆。係啊，就係哭牆。首本名曲。係啦，你點去啊？譬如佢哋話今宵多珍重。即係冇咁。我哋老闆嘅生日，我哋送俾大家哭牆咁樣。就冇咁好，所以我自己都開始覺得我唔應該再咁樣。即係其實我本身自己都係一個比較樂觀，係啦，比較開心嘅一個人，唔好俾啲歌鎖死住我啦。咁樣係啊，就係。所以就今次就出翻呢一隻《今天你瘦了嗎》。咁所以一開始已經諗我係要一首輕鬆活潑㗎啦，即係先諗咗個 idea 啦，就去寫曲。寫曲個過程係點樣㗎？你通常係攞樂器啊，定還是哼啊，定還是係有第啲咩方法去攞靈感嘅咧？其實呢隻歌係我上年年中拍《新聞女王2》嘅時候同時間寫嘅。因為嗰陣時我係有一個演出喺岳陽喺湖南嗰邊，咁我就諗住送俾班 fans 嘅，因為佢哋就真係喺香港跟過去都好遠下咁樣。咁然後我就諗住喺個現場上一隻佢哋冇聽過嘅歌俾佢哋咁樣俾個 surprise。係，因為佢大家都話都要做下啲運動啊，佢哋成日都有啲手寫信俾我，就話你又健康啲啦，你又做啲運動啦。提你啊，佢哋係啦咁樣，因為我成日都 post 話我又減肥，我又減肥，但係從來都係越減越肥，越減越肥，越減越肥咁樣。咁佢哋就同我講話咁呢樣嘢啦，咁我就不如我寫一隻咁嘅歌咁樣，係啊。咁所以你個 idea 你今天瘦了嗎？係想大家都要 keep 住瘦啊，定還是想大家健康做多啲運動？其實係想健康嘅，帶出個 message 就係，即係我覺得唔係，我想表達嘅意思其實唔係瘦就係靚，即係我希望大家可以即係以一個最好嘅心態，我覺得心態係大於一切嘅。譬如好簡單，今日如果我係一個肥妹仔，但係我心態夠好嘅話，我都可以好好地咁樣去面對大家。但係如果因為我肥，我就覺得自己好唔靚，我又覺得唔啱嘅。我覺得無論你係即係無論你係瘦定好，肥又好，各花入各眼，都要自己嘅特色，都要自己嘅，你都係獨特嘅人。咁所以我就覺得
用呢個方向去。冇因為自己嘅身形而自卑。如果不滿意自己嘅身形嘅話，即係對自己身形現狀唔滿意，無論係過瘦過肥，你就去積極去改變。但係睇 MV 咧都好得意喎，你有個大肥妹裝。係啊，最舒服啦呢個 MV， 唔使 keep。好中意，係我好中意呢個肥妹仔嘅 look 係我自己諗嘅。係。我話我一定係着呢套衫，然後我同導演講。係咪吹脹佢嘅？即係個套衫吹脹穿入去咁樣。係啊，後面個風扇一路吹住嘅。係啊，哇咁仲涼爽啲。係。咁導演就話：我同導演講話，我想用呢套衫嚟貫穿成件事。佢話吓？你真係諗定用呢套衫？我係諗住用套靚啲嘅幫你做呢樣嘢喎。我唔得，我又用肥妹仔咁樣。然後我化妝師又話：你真係確定要咁做咩？我話係啊，靚啲唔好咩？我話成日都話要靚啲。我話呢個都靚啊，有咩問題啫？我話你哋可唔可以支持下我用呢套？咁樣，你哋可唔可以支持下我啊？係啊，我就同我化妝師講，佢話高人眉，因為我哋好 friend 啊，我化妝師，佢成日都話高人眉，你可唔可以正常啲啊？人哋都會話你化個韓式妝靚女團咁樣，咪幾好咯？你成日整啲古靈精怪嘢，你有啲醜樣，我話呢啲都唔醜樣啦。我話你可唔可以支持下？好啦，你中意啊咁。結果導演都同埋化妝師都俾你說服，都妥協咗啦。咁就好啦，我用呢個嚟幫你搞啦。然後我哋肥妹仔嗰套衫就搞咗好耐。係點解咧？佔用咗好多時間，由朝拍到晚，就最後嗰啲靚衫冇時間拍。唔係喎，你都有幾套靚衫㗎喎？係啊，有3套。係咯。但反而就因為要拍咗肥妝，搞到靚嗰啲衫唔夠時間。係啊，我哋後面就好講咁樣做咯，真係。但係成個拍攝過程都開心啦，開心嘅，係啊，唔使再咁慘情喺度。冇錯，係開心㗎，就從來未試過一隻歌可以咁開心跳下先。咪係咯，都真係嗰啲都係都係咁啊，喊啊，然後咁樣俾人欺啊，俾人欺負啊，真係我失戀啊，係啊，一日就可以冇錯，真係。咁所以真係呢首歌，我諗出咗之後，啲 fans 嘅 comment 啊，或者佢哋嘅反應都應該係覺得，哇！真係見到一個全新嘅谷婭溦㗎咯。係啊，佢哋有冇啲回饋嘅咧？對你有冇啲留意？佢哋都話肥妹好好㗎。哦，係啊，證實咗你嘅堅持啊！冇錯，佢哋好中意肥妹，我自己都好中意肥妹。咁因為咁樣，因為你依家算唔算好嚴謹嘅？你而家生活當中要 keep 節制自己，使唔使？因為呢啲 comment 又放鬆翻啊！我都唔知點解，我近排咧真係好似好入咗一個怪圈，就係。因為我前排咧真係好努力咁 keep fit 啦，咁呢排咧就唔知點解出咗呢隻歌之後咧，啲胃口咧真係好好，我成日咧一到夜晚就想食嘢，一到夜晚想食嘢，我呢2日已經係到咗夜晚就食麥當勞。你揀時間食，一係你就你唔好即係你6點前食，係6點前食。我又唔係，我6點前我唔肚餓啊。係，咁你調翻轉啊？我而家咧我係逼自己咧6點前食夜晚嗰餐飯。我之前係㗎。咁但係咧夜晚我係唔會肚餓嘅喎，即係習慣咗呢譬如你1個禮拜就 OK。即係可能頭幾日辛苦。係啊，我知。之後你因為佢減過肥，佢知道嘅。係啊，我知道係咁樣嘅，但係我唔知點解呢排咧就覺得我就。成日有啲藉口嚟幫自己，就譬如話，哎呀，今日都好辛苦啦，食啦，慰勞下自己，係啦，就咁樣。咁間唔中都可以啦，間唔中都可以啦，即係你成日 keep 住瘦嗰個狀態，又係辛苦嘅。咁最緊要頭先你話齋，即係個身形令到你自己樂觀，令到你自己快樂，最緊要嘅。快樂都可以有其他嘢嘅，就係買嘢啦。係啦，轉頭翻嚟探討下谷婭溦買嘢嘅生活。一圈圈梁太來，天恩總有一圈圈中你。好，一圈圈嘅直播室繼續有今日帶俾我哋新歌《今天你瘦了嗎》嘅谷婭溦。Hello，大家好。嗱，頭先咧就講咗首歌嘅創作啦，一曲詞都係你啦，跟住講咗個 MV，你又話拍得相當之輕鬆啦，亦都係啱晒你嘅意見啦。你要着住一件肥妹裝嘅衫去拍 MV，不過嚟緊佢就唔輕鬆㗎啦。係啊，另外仲有啲新嘢喎。因為6月咧，佢就喺文化中心咧上演音樂劇《花影夢》。另外咧，佢而家亦都係好忙，我相信都好忙㗎啦，就係做緊個叫做評判啊，中年好聲音4，係咪要拍到成8月啊嘛？係啊！哇！咦，咁咪撞咗你個音樂劇嗰個，即係重疊咗咯啲時間。係啊，都係重疊咗嘅其實。你點分配時間？我都唔知啊！我其實我係一個頭兩個大嘅啫。其實我啱啱係啊，我啱啱都同助手，我哋都有傾，我哋都有講，就係即係嚟緊我哋要點做咧咁樣。我仲有咁多隻歌要，因為全部都係新嘅創作嚟嘅。咁音樂劇入邊啲歌啦，有10幾隻。音樂劇裏邊你自己都創作咗？唔係我創作嘅，係啦，有。都要排練。
10幾隻歌出現作嘅。係啦，但我唔知道係咪全部都係，但係我就覺得哇點算啊！即係我哋嚟緊有咁多嘅歌要學啦，然後有咁多嘢要背啦，我唔單仲去做音樂劇，我仲有中年有聲音4嘅評審啦，然後我額外仲有其他嘅工作，哇！嗱，中年好聲音2咧，谷婭溦咧就做呢個導師嘅，我3都係。咁今次咧就反而去咗做評判，但係咧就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好似今季咧就好似向住你而嚟咁樣。點啊，小辣椒？唉，你都話向住我而嚟啦，我有咩辦法啫？我唯有俾佢哋嚟咯。我有咩辦法？因為呢啲嘢我左右唔到嘅。即係我覺得好多嘢就係，即係我成日同我自己講，即係如果發生咗咁多嘅事情啊，或者好多聲音過嚟嘅話，我都冇辦法只可以收。咁點樣？因為我覺得100個人有100種聲音，咁我冇呢個權力去阻止大家做呢樣嘢，但係我希望用自己嘅嗰一種真實嘅真心真實所有嘅嘢去面對所有嘢咯。即係我覺得，即係如果你透過電視上面剪輯嘅嗰幾句説話，你係認識我嘅話，其實我都冇嘢好講。但係會唔會覺得係做導師好過做評判呢？評判其實即係人會覺得你質疑你嗰個年資啊，或者點咁樣噶嘛。其實我真係好想講啊，我覺得呢樣嘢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即係我覺得我聽完我會一笑而知咯，一笑置之係啦咁樣。咁因為我覺得即係你冇可能，因為你今年25歲你就做唔到老師，你就做唔到評判，你就做唔到咁多嘢。其實我覺得唔可以因為年齡嚟界限所有嘢。好簡單，我18歲奧運冠軍係咪因為佢18歲你就可以攞奧運冠軍，你就懷疑佢呢？絕對唔係啦。即係譬如你都有天才，有啲人天才係14歲就攞咗咩國家級嘅獎項，係咪因為你14歲你就唔應該攞呢個獎呢？我覺得即係呢啲嘢喺其實我都開始分辨，有一啲嘢係為鬧而鬧嘅，有啲人根本就冇睇過你做咗啲乜嘢，見到呢個人就開始出聲嚟鬧你。其實我成日同我自己講，係咪出生就係原罪呢？因為我唔係香港人，我係內地人。咁係咪因為我係因為一個內地人嘅身份嚟到香港，就係要咁樣被對待呢？我有陣時都會諗呢一方面嘅嘢，但係我發覺其實唔係嘅。唔係嘅。係啦，絕對唔係嘅，因為我身邊都好多香港嘅朋友，佢哋好關心我，佢哋都會即係俾好多嘅一啲係啦支持俾我，佢哋都同我講，其實你唔使理嗰一 part，即係唔好嘅評論又好，或者睇唔到你嘅好嘅人又好，因為我覺得即係每一個地方都有一啲咁樣嘅人嘅存在，咁我哋唔可以因為少部分嘅人嘅存在而覺得呢個地方就唔好，絕對唔係咁樣嘅。我可以分享少少就係我嚟咗香港我感受到嘅嘢，譬如好簡單，即係我覺得。其實大家都會覺得有陣時，我見到好多 social media 都會講話有陣時會覺得香港人好冷漠，其實唔係嘅。因為我自己作為一個唔係本土嘅香港人嚟講，我嚟呢度生活咗差唔多成10幾年嘅時間。11年係啦，我覺得我好有發言權去講呢一番説話，就係即係有陣時你係路上面啊，或者我初開始嚟嘅時候，我連地鐵都唔識坐，咁我有陣時坐過咗好多，即係你會遇到一啲人，你問佢真係會帶你，然後教翻你轉頭呢個喺呢邊，然後再打翻去，然後再轉咩事。有陣時有啲人會覺得我寫翻紙俾你，你跟我呢個做啦。咁我都試過有一次去茶餐廳食飯嘅時候，我自己身上面我冇 cash。係啦，我都試過呢啲嘢，咁即係都有人幫嘅。咁然後我冇好唔好意思啦，咁然後我就話可唔可以留低你嘅電話，我之後我同你一齊出去，我近俾你啦。即係你會 feel 到佢其實係唔係全部都係咁咧？絕對唔係啦。但係所以我會覺得我自己經歷咗咁多嘢，咁我開心同唔開心我都係自己好清楚。我諗係兩個世界啦，即係其實有陣時喺現實當中同喺網絡上邊咧，嗰個生態好唔同嘅，即係現實當中你見到好多人情好暖嘅事情啦，但係一上到網咧，大家攞個熒幕遮咗自己之後咧，我講咩都好似冇責任咁樣。係啦，就係咁樣，所以我都盡量唔睇咁多啦，係嘛？係啊，就我唔會睇咁多啦，同埋我睇咁多啦。係啊，睇下點樣買嘢好過啦。好啦，咁依家探討下谷婭溦嘅購物生活啦，你啦。呢排買啲咩好呢？買呢樣，買嗰樣，有啲咩好買呢？明星 say goodbye， 有啲咩好買？
咁探討下谷婭溦嘅消費習慣啦。咁我哋又估下啦。因為頭先呢個我可以估下。你買唔買名牌包包㗎，谷婭溦？我以前買得好勁嘅。以前買得好勁啊？係。啊，點勁法咧？即係一出糧就嗰嚿錢。出咩買咩咁樣咯。係啊。係啊係啊係。就係追死一個牌子啊？定係呢3-4個 brand 我都要㗎啦。以前就係乜嘢牌子都要。哇！而家就係追死一個牌子，但係都唔追啦，已經係。係啊。點解咁嘅轉變？放翻晒出嚟啦，啲袋都放翻出嚟。我唔知道係咪覺得自己大個咗之後咧，反而就冇開始咁去中意去買啲名牌上面嘅嘢咯。反而係啊，細個嗰陣時咧，話我初嚟香港嘅時候，除咗行街就係行街。係啊，就喺廣東道啦。係，人生就喺廣東道度徘徊。即係除咗行街就係行街，除咗即係每一日咧。認得你嗰啲 sales， 谷小姐，真係識㗎，真係識㗎。今日準備咗個新袋俾你，又買。係啊，真係咁樣啫。佢咧冇一下覺醒啊，突然間唔需要啦。可能係覺得自己大個咗，追求即係物質上面嘅嘢變成精神上面嘅嘢多啲咯。係啊。哇！咦，咁呢個 goodbye 會唔會係精神上面嘅？等我哋估下先。精神上嗱，我本身諗住估咩咧？我本身諗住估佢買股票嘅，因為我喺咪後同佢討論咗少少財經嘅貓啦。嗱，你可以估精神上邊嘅。我估係健康食品。健康產品。好啦。即係嗰啲supplement 啊，即係點樣去咩護肝啊、魚油丸啊嗰啲，即係我估係好注重健康，所以先有呢首歌嘅。我哋有冇人估啱先？你其實兩個都有啲啱嘅，係啊，兩個都啱嘅。唔得咯，天恩冇估啱啊！頭先你哋傾咁偈，知道個秘密咁樣，係啊。因為我係唔知點解，我係邊一年開始咧就好中意買股票啦，咁然後買咗股票先係啦，買咗好多年嘅，呢個係變成咗一個副業啦咁樣。富婆啦，兼副業啦，咁然後富婆啦。嚴格嚟講，呢個唔係買啊，呢個係投資嚟㗎，講翻俾大家聽先。然後啱啱講得啱嘅就係我喺幾時開始咧？其實喺疫情期間開始就真係研究健康嘢，無論係supplement又好，我真係去做咗好多關於即係健康嘅嗰個叫做咩營養嘅 research， 係啦。點解會咁咧？係咪通常都係咁噶嘛？即係身體突然間哎呀有少少唔舒服，咁啊開始研究，或者覺得啲機能差過以前。點解瞓得唔好啊？我係點樣開始嘅咧？我係因為嗰陣時有一個打空針嘅事件開始嘅。係啊，因為佢打疫情嗰時打啲空針，跟住咧暈咗一暈，喺醫院即刻去道歉兼幫佢做急救。係啊，我係由呢件事開始嘅。咁呢件事打空針，你話傷害大唔大咧？係真係大嘅。我有成個零2個月喺個人係好似飄下。係啦，即係完全係冇乜精神，無論點瞓覺又好，乜都好啦。加上嗰一排咧做咗太多嘅一啲嗰啲叫咩啊？磁力共振啦，然後係啦，成日做咗太多呢啲嘢，好弱。咁然後咧嗰陣時就有個 friend 啦，佢就出現咗，咁然後佢去做營養嘅一啲 supplement 嗰啲嘢啦。咁然後佢就同我講，佢就話你要開始冇食咁多西藥啦。係啦，你唔好食咁多西藥。咁因為我不嬲咧，其實咧我都唔係食太多西藥嘅，我食中成藥為主嘅。咁因為嗰一排就因為空針啦，然後就食咗好多藥啊，又開咗好多藥啊，你唔食唔得嘅。咁冇辦法啦，然後我個 friend 就嚟咗就話你唔好食呢啲嘢啦，你食我呢啲嘢啦，佢就一袋2袋咧幫我分好晒，成細包咁樣，一包入邊起碼有10幾20粒。嗰陣時我係懷疑嘅態度嘅。佢冇講你聽係咩嚟嘅咧？佢有講嗰啲係乜嘢 supplement 啊，咩 C 啊 D 啊 E 啊，然後乜啦，總之一大輪啦。好好啊，幫你分類曬。係啦，因為佢好多包，咁然後咧佢話你而家做咗太多呢啲嘢，你重金屬會超標啊，你身體入邊，所以你個人會好暈啊咁樣。咁然後咧我嗰陣時我唔係好信佢啦，咁然後佢攞俾我啦，然後水咧你又飲嗰啲電解質水係啦，唔係離子水，佢嗰隻水又唔係電解質，反正總係我唔知點講啦，反正佢隻水咧都幫我攞埋啦。咁我就係啦，好講究嘅，佢又幫我清理我身體入邊好多嗰啲重金屬啊，然後一啲唔好嘅嘢啦。好啦，我咧就係咪真係有冇改善先？我想知道。有。咁咧我就係我初開始唔信啦，我淨係拎入邊少少一粒粒最細嘅，就食最細嘅。佢同我講呢粒冇用嘅。唔係，佢同我講
喂，你真係幾識揀喎！你食呢個係最好嘅喎。佢話你知唔知我呢隻救嗰啲喺青藏高原啊，喺個西藏嗰啲缺氧嘅地方，我係救咗人㗎。佢可以幫你幾秒幾咁樣回翻啲氧氣咁樣。即係所以依家即係自從呢件事之後，就對健康着緊啦，一定要啦。咁啊當然啦，即係你要去揾翻即係聽眾，你要揾翻啲 supplement，你自己問翻啲專業人士啦。如果人哋俾一包你，你就食。我都算半個專業人士㗎。咁最緊要咧就係祝關阿眉繼續健康啦。我哋就聽佢呢首新歌啦，好唔好啊？今天你瘦了嗎 ？Thank you， 關阿眉。繼續派歌啦。喂，該起床啦，要鍛鍊啦。喂，起身啦。星星還在眨眼，我已起床鍛鍊，跟着視頻裡面我跳着減肥操點，汗水不停地流啊流得稀里嘩啦啦，想一想瘦啦，就真的會瘦啦。早餐換成燕麥水果變成加餐，拒絕任何蛋糕餅乾那些甜蜜負擔，肉肉肉快走開，別再向我奔過來，跟着節奏搖擺，肉肉肉肉統統拜拜。想吃零食多食材，肉肉快走開 Come on Come on 勇往直前，肉肉快閃開，烏啦烏啦啦，蹦蹦跳跳減肥快樂，烏啦啦，跟着音樂搖，脂肪別想逃，蹦蹦又跳跳，最熱全跑掉，每天跳跳跳，烏啦烏啦啦，蹦蹦跳跳減肥快樂，烏啦啦，跟着音樂搖，脂肪別想逃，蹦蹦又跳跳，最熱全跑掉。One two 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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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e two。太陽已經下山，我都還在鍛鍊，跟着視頻裡面我跳着減肥操點，汗水不停地流啊流得稀里嘩啦啦，想一想瘦啦，就真的會瘦啦。晚餐變成沙拉，鮮果變成加餐，拒絕任何奶茶雪糕那些甜蜜負擔，肉肉肉快走開，別再向我奔過來，跟着節奏搖擺，肉肉肉肉統統拜拜。想吃零食多食材，肉肉快走開 Come on Come on 勇往直前，我要瘦，我一定要瘦，肉肉快閃開，烏啦烏啦啦，蹦蹦跳跳減肥快樂，烏啦啦，跟着音樂搖，脂肪別想逃，蹦蹦又跳跳，最熱全跑掉，每天跳跳跳，烏啦烏啦啦，蹦蹦跳跳減肥快樂，烏啦啦，跟着音樂搖，脂肪別想逃，蹦蹦又跳跳，最熱全跑掉，肉肉快閃開，烏啦烏啦啦。我真的瘦了。